嗨，各位好啊！歡迎大家繼續睇我 Stephen Wan 玩魔力㗎。咁樣咧，而家咧就係咧去打神狗啦。神狗咧就要去傑洛亞村嘅醫院上邊，嗱去上邊啊！喂，冇帶藥水喎呢個，冇帶藥水啊！冇帶藥水就唔好醫過去啦。咁係啦，都係醫過去翻好啲。呢個身上咧有帶藥水嘅，有帶藥水先出發啦。補一補魔。咁出發前睇一睇啫，都冇危險。冇帶藥水咪死得，真係啊！哇，得個6900蚊嘅，真係少錢。同埋咧，呢個咧佢又帶咗個1.2倍弓嘅手環啦。哇！梅枝掉3血靈攻1敏啊！哇，好勁噶咯，都已經好犀利喎呢隻。哇機啊真係。唔記得接每日任務添，算啦。好啦，佢兩個可以出發啦。咁咧就打小怪咧就用風地嘅，但係打王嗰陣咧記得轉翻水火精，如果咪就好危險。另外嗰隻就返去先啦。睇到啦，我係冇乜錢㗎啦，已經非常之窮困。沿住呢個傑洛亞村嗰個西門路出發，跟住咧喺度再兜2個 U turn， 跟住咧就會到達神狗嗰個嘅神殿。哇！改套爾蝙蝠掉3弓都仲想賣150水，改套爾蝙蝠係玩工廠嘅喎，邊有可能值150水啊？佢又返冚村先啦，呢個角色。冚村先啦。哇！好彩啫，逃走啦，太煩啦。Holy shit！
嘅未冇隊伍添。語音吉祥，好啦嗱，兩個大 U 聽，跟住咧而家咧就到咗神九嗰個神殿啦。咁神九嘅神殿就喺度啦。咁咧就要行過一個咧大概20層到嘅迷宮啦，非常之煩。行過20層嘅迷宮，佢啲迷宮就都唔算話太過難行，不過都有點麻煩。咁要升咗正職啦，先至可以去打神九嘅。而家先第2層啫，都幾時先可以跑上去？哇！個頭路刀刃亂舞。乘坐公車咧，每次都要買飛㗎，真係幾乞人憎。成規都要買飛。哇！即刻有地龍嘅龍片啊！爭一個人未有啫，而家。哇！打車先，過到對面先，費事咧遇到啲賤人咧，又喺度咧，即係霸住一架車。好常有啲咁嘅人。好啦 ，Go！ 哎呀，個樓梯喺嗰邊。3開加拍片係非常之叻機嘅，真係冇得揀。好啦，到咗啦，咁但係到咗咧，都要叫翻架車翻去嘅。應該係會換翻把刀先喎，佢啲野獸刀。趙四傷亡，正常人路上幫清。好難嘅，基本上好多人都唔想出手。正常嘅。嘿，中毒，這是什麼玩法？
錯啊！咁長路㗎啲層，而家先4樓咋，好似15層喎。見到喇叭，邊有可能見到喇叭？豬度有。好鬼多怪啊！團隊競技賽，咁我基本上呢就係唔會有份參與㗎啦。就算145呢虎視啊，你都要做啲神裝，如果唔係基本上都係冇得玩。好啦，5樓啦。哇！啲迷宮真係好過分啊，咁鬼長啊！到尾㗎。咁神狗記得啦，係得2個人打嘅啫。如果多過1個嘅話呢，佢就會出現呢嗰個地牢呢，就有啲裝備破壞㗎啦。呢個一定要注意啦。哇！搞錯，打晒落去㗎，黐線！玻璃聲就是仲慘。好啦，6樓。132戰神，虎道5招50技，負量2手嘅80幾閃裝，呢幾藍堂都5技，跟住呢就賣4000幾水。咁我順帶一提啦，1002水呢，1002水就係500蚊。咁佢呢度呢，就已經呢係講緊呢2000蚊㗎啦。咁嗰兩隻重呢，其實就冇乜用嘅啫，藍堂同埋啲咩未改嘅大蝙蝠啊，即係呢兩隻都冇乜用嘅其實。咁啊可以唔使理。咁啊，所以呢，佢呢個132級呢，齊技都係10呢，都唔係11呢技，即係4500水冇乜可能。2500啦，有得諗嘅。2500可以考慮下嘅。
2400啦，2500係啦，齊頭1000蚊。啲生意咧冇大不了啫。嗱，兩隻人都已經有地龍嘅龍片啦，咁而家咧就係爭在咧幾時到頂嘅啫。哇！哇！7樓啫喎。唉，8樓啦，真係行到試下。哇！個盈利萬大鑊，咁樣冇100幾血添，好危險㗎嘛！冇100幾血。我有卡片，不過寶貝都係大炸彈，唔好用啦。1血。爭1血，少有喎。咁我印象中咧就好似係總共15層嘅，即係而家先行得過一半。你收埋一個先睇下會唔會咁力機。結果都一樣，都係咁力機。好啦，9樓咋？唉，9樓咋？快啲啦！哇，你仲有得行？哇，骨頭佬大鑊啦！應該要行返出去啊！頂，真係骨頭佬！即係啲咁好彩嘅嘢，真係俾我預中。屎嘛！咁打神九案都係開返2隻水龍出嚟會好啲。哇！雙頂嘅 Q 虎嘅意思即係 Q 件啊！哇！犀利啊！2把 Q 虎啊！點解可以咁有錢㗎？定有 Q 件啊，都要4000水啊！佢頂嘅話就加多50水到啦，嗰把斧。即係其實嗰把斧最少都4200水到啦。零公敏嘅冷紅4000水。還可接受啦，掉4血零公民。
仲防禦阻鬼住晒。哇！超保半魔750歲，鬼恐怖啊！好多怪啊！快啲啦！點解咁鬼多怪㗎？哇！3隻都防玩嘢啊！哎呀，好耐啊，得未啊？12樓咋？12樓。有張卡喺度嘅，有人行過喺度。輸掉圈給你飛，帶領嘅隊伍喺團隊競技賽戰鬥中勝出。剛剛喺黃蜂團的是慘敗，是斷線還是直接登出？應該唔會慘敗喺黃蜂團，好少會慘，好難慘敗。斷線啊！呢個其實你有領斷線嘅話，應該好少話會斷線嘅，斷咗連得返㗎啦。不限水火地水火靜。哇！好大啊啲層。而家嗰個龍片都已經打齊啦，但係咧都仲未上得到去，真係好討厭。仲有幾層度？滿收戶5嘅絕版瘋牛，但係又唔知掉幾多喎。咦？12層嘅咩？喂，有冇叻機啊喂？咦，咁好，咁快嚟到，我真係好彩喎又。
好啦，嗱，記得換咗個水晶先啊！好啦，可以去啦，高啦 ，I am ready， 殺！哎呀，唔記得水龍啊！妖！唉，失策，唔記得咗水龍添。哇！黐線，仲打緊我。咁啊，我回一回佢先，唔多掂當。哇哦！喂，200幾咁少嘅？Oh no！哇，聖桶！咦？哇！咁樣都可以，仲少都篤死佢。Good， 真係犀利。唔少都篤死佢。好，周博之象。好啦，就係要對話啦。咁啊，記得對話咗依下呢，要睇到佢咩想再睡一陣嘅時候呢，先至正式叫打完嘅。如果唔係呢，就係從頭嚟過噶啦。咁啊，好啦，呢個神狗任務呢，就已經打完啦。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